Hello，大家好，呢度係咖啡二三事，Coffee 二三事。咁我係 Leo 啦。我哋今日咧就請咗2025年嘅 Cup Taster 冠軍阿 Chris 嚟同我哋做訪問。係，大家好，你好啊。今日咧其實約咗嚟咧，咁我哋其實想訪問翻阿 Chris 幾樣嘢嘅。首先咧我就想問一問阿 Chris 啦。係係其實我想問一問你係點樣入行嘅咧？咖啡。我就有啲特別嘅。咁我從事咖啡呢行之前咧，我就做平面設計啦，咁樣。啊，咁跟住有 around 2014年啦，咁我個朋友就創業，咁我哋就一行四人就一齊去開咗間甜品咖啡店咁樣。係下雪啊嘛。係啊，冇係錯啊。都好出名啊！係，我好記得，哇！我最記得就係有個麻辣鍋夫啊嘛，係啊，我記得覺得要好食㗎，真係嗰陣時我係係叫做窩夫都多人認識嘅，我哋係咁。係咁跟住就去到19年啦，咁樣我就去做咗 SCA 嘅導師啦，咁樣去到2021年啦，咁樣就太太同我就而家創辦咗依間 Silver Lion 嘅咖啡鋪。係，之前係唔係呢個位置嘅？之前係我而家呢一個咧就係第二街嘅街尾啊，係啊，啊，我之前喺第二街街頭嘅。哦，即係，係 relocation 咗去而家冇錯冇錯冇錯呢個地方。冇錯，係。OK。咁我另外我想問啦，咁你啱啱贏2025年嘅 Cup Taster 冠軍啦。係喺你即係有教書啦。係。咁其實你喺平時嘅訓練入邊咧，或者你覺得喺參賽前咁杯測呢一個件事入邊，你覺得其實最難嘅點係乜嘢？杯測呢件事最難嘅點係咩啊？我覺得如果就住淨係講杯測啦，我嗯覺得最難嗰點咧就係要放低自己一個好主觀嘅心態，嗯每次杯測。因為如果譬如簡單啲講，嗰隻豆飲落去係好茉莉花啊，又土啊，又藍莓啊，咁下意識我哋覺得，咦，應該都係 Ethiopia 水洗哦，喎。係啊，因為大部分 EV 都係呢一類係啦，係啦，水果味嘅 character 啊嘛。係咯咁樣。咁但係有陣時我哋就會咁樣嘅前設咧，就會令到自己可能喺寫分數啊，或者就會可能會有啲偏頗啦咁樣。咁嗯，但係如果每次都放低自己一啲喜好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個人好中意日曬豆，近來好中意飲蜜處理豆嘅咁樣。咁如果我放低自己喜好嘅，咁我去到飲唔同嘅豆嘅時候，我會多咗一份驚喜喺度。即係係啦，放低咗自己本身對嗰個咖啡嘅 concept 首先。係啦，冇錯啦，咁樣。好，咁另外我想問下啦，咁我哋即係啱啱參加完2025年呢個比賽，咁喺比賽前你係點樣去準備呢個 CTC 咧？咁我自己就 CDC 比賽就參加咗，今年4年啦，玩咗4年。我玩咗4年。咁其實每年完咗比賽之後，我都會知道自己有啲乜嘢不足，導嗯致到嗰次點解我係進唔到級。咁嗯，所以當知道咗之後咧，我就會揾方法去改善啦，跟住等嚟緊下次嘅比賽嘅時候，再攞翻出嚟去練習啦。咁跟住再挑戰嘅比賽嘅時候，再失手喎，咁咧就再去揾翻自己有啲咩不足。咁去到今年咧，我就主要兩樣嘢去重點訓練自己啦。嗯第一樣就係個準程度啦，對於嗰個咖啡一組三杯裏邊佢哋嘅不同之處，嗰個準程度，而係練習啦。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我經驗3次比賽啦，都係需自己嗰個臨床應戰嗰個心態嘅。嗯，係啦，去係。到嗰張比賽台嘅時候，個人嘅心理質素係會將自己嘅練習技巧會打折扣。哦，都係呢個，因為我都同場啦，大家都係，冇係啊，錯。我都係會喺臨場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嗰一刻係會有少少偏差嘅對自己。冇錯。係啊，呢個我都明白。所以呢兩樣嘢就係我今次比賽提醒自己嘅。咁好啦，今年比賽入邊啦，其實我哋經歷咗semi final 啦、qualify 係 round 啦、係跟住 semi final 啦，跟住 final 啦。咁你覺得其實今年嘅 CTC 入邊，係你覺得邊一個回合你覺得係比較係難啲嘅？難啲啊！我覺得。
難唔難就因人而異嘅。反而我覺得有趣嘅地方咧，係因為過往幾屆嘅 CDC 啦，我都會感受到嘅就係啲豆都會個烘焙度係會比較偏向中淺烘焙啊，或者我哋實在啲咁講啊，佢其實佢有個限制係喺個 H1 number 50到70噶嘛，係係啦，但係過往咧通常可能係60、65、70。嗯係啦，但係今年咧有一 round 咧就好得意嘅，零零舍舍全台8 set 咧，大部分都係60或者55嘅。我自己覺得，我自己覺得係深少少嘅。咁我係覺得呢一下係會令到我哋啲選手，咦拋一拋到咯。係啦，咁嗱，我哋啱啱講緊個數字咩55到70嗰個，其實我哋就係講緊咖啡入邊嘅烘焙度。咁我哋會用一啲儀器啦。咁其實好似我哋Pantone Color 咁樣嘅。咁其實一個 number 就一個顏色啦。咁其實我哋會用翻類似嘅儀器去講翻個咖啡嘅深淺度嘅。係。咁啊，以防大家唔係好清晰，咁其實講緊乜嘢就係講緊個烘焙度個深淺。OK。咁另外啦，我又想問一問，就係你贏咗今年2025年嘅 CAC 冠軍之後，咁你其實喺你日常生活或者係你職業生涯入邊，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變化？會唔會話啲人會多咗嚟揾你啊？或者係啲人你喂係 Champ 嘅鋪頭喎，咁我會嚟多咗啊？會唔會？會多咗人嚟當然恭喜一定會有啦咁樣。咁都會多咗人嚟去試下我哋呢度啲可能係咖啡啊或者嘢食啊，多咗嘅慕名而嚟嘅人一定多咗。即係其實都有少少幫助嘅，即係對於鋪頭嚟講，或者會有啲客人又好，或者唔熟悉嘅人都好，會請教下啲人都會。但係在於你個人嚟講，其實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啊？譬如你贏咗冠軍之後，有冇話可能心態上你個人嘅方面會唔會有啲乜嘢轉變啊？其實冇乜㗎，都係反而會係如果咁樣講就係對自己嘅一個肯定咯。因為每一次我計埋今次第4次比賽啦，每一次比賽咧，我都會有原來我倒翻轉頭睇咧，我都會有啲唔同嘅經歷嘅。譬如我第3次玩比賽嘅時候，我未開始炒豆，但係過往呢一年我就開始有炒豆。今次我練習嘅時候，所有嘅練習豆都係自己炒翻，咁所以我自己頭先講練習準程度嗰樣嘢啦，我就會係同一隻豆去炒下唔同嘅烘焙度，咁當自己嘅一個炒豆練習之餘，就可以俾到自己去杯測上都有個練習。所以其實你呢個就係你平時個練習嗰個方式，就係用一個隻豆咁就帶唔同嘅烘焙度去做。係。呢個都係一個比較高難度嘅練習嚟嘅呢一個。咁嗱，咁你贏咗冠軍啦，咁亦都頭先都問咗你，即係其實你personal 地咁，其實喂有啲咩唔同啦？咁其實就對自己一個肯定啦，即係當然。另外都嚟緊係去瑞士喎，去世界 CDC 喎，即係去 World CDC。有咩目標啊？贏唔贏到個 champ 翻嚟？目標咁難得就梗係想頭4啦。頭4都好保守喎。頭四好保守喎。即係貫徹我今次嘅香港都係渴望頭4啦。係。咁你備戰咧？咁你啲牌係點樣去預備你嘅比賽？定係諗住 feel free 平常心 settle down 晒之後先用個去到比賽心情，定係點樣樣？其實完咗香港比賽之後啦，咁當然有唔同人去恭喜我啦。咁佢哋都話有啲咩 support 到你啊咁樣。咁其實我好簡單嘅啫，你有豆就俾我就得啦。熟豆又乜嘢啦？因為其實我想經驗多啲唔同嘅風味啫。係啊，因為一包豆俾咗我有我方法可以再變唔同嘅拼配，再去自己練習啊咁。咁所以因為一個人自己炒唔到咁多噶嘛，咁所以好似之前有個學生咁，佢就又 send 咗一堆豆過嚟咁俾我練習啦，又有。即係都有學生有唔同學家去俾到你，咁啊就都集百家之大成啦。咁啊，周圍左拼拼右拼拼咁樣去做一個練習，都幾好。其實即係都身邊都多唔同朋友去幫我。因為始終我哋唔知道大會佢哋出咩豆同埋乜嘢烘焙度噶嘛。咁既然係咁嘅，咁大家俾咩豆，我咪有咩去練咯。我又冇要求如果大家想
俾豆我嘅時候，有時佢哋會問啊，咁你想要咩國家豆啊？你想要咩紅哦，即紅豆？係 random 啊最好啦。係我唔需要喎，因為我都唔知大會出啲乜嘅。咁你覺得你如果想俾一啲建議，即係譬如而家有啲飲開咖啡㗎啦，咁譬如可能或者自己做開啲即係咖啡師嘅，係係。咁可能佢對自己嘅sensory，咁其實可能會有啲即係覺得自己唔係好夠啊，咁其實有啲乜嘢方法你可以鍛鍊到個 sensory？哦。想睇下即係其實好。你會點樣去俾啲建議啲即係唔同嘅即係想玩 CC 嘅人士啊，或者想增強翻自己 sensory 嘅人啊。如果就住比賽嘅角度或者飲啡嘅角度啦，咁我會覺得係唔同品質嘅豆都有，咩都飲下。咩都有。呢個成日都會老生常談聽，喂咩都飲下啦，你就會feel 到好多嘢㗎啦。嗯咁但係其實乜嘢叫做咩都飲先？如果成日會飲開一啲貴豆嘅，或者用個分數講啦，如果你飲開啲87、88、89分啊一啲豆嘅時候，變咗我哋落唔翻嚟㗎。你去翻一啲83、45嘅豆嘅時候，因為好老實講，比賽豆未必下下都係一啲好稀有、好貴嘅豆嚟㗎嘛。係。咁但係如果平時我哋飲開嘅都係一啲比較稀有啊、好貴嘅豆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比較窄咯個感受。係啊，係啊，因為有陣時係一啲分數比較一般或者再低些少嘅時候，佢哋帶到俾我嘅感受咧係貴豆俾唔到。係即係我如果從平與貴嘅豆嘅角度去講啊，係。咁樣咁就去飲啦。咁飲嘅時候，我自己會覺得聯想係好緊要咯。例如我哋去飲，未必一嚟就要夾硬逼自己，哦呢個係乜嘢生果，呢個係乜嘢生果。都係。係我諗好多學生啊，或者係啦係啦啲人啱係啦。啱初學，好多時都會經歷到呢個問題，就係人哋噏完咁多抽嘢啫，我一樣嘢都飲唔到。冇錯，我會覺得係分咗佢係正面定係負面嘅感受先。如果係正面嘅，咁咪再去聯想下，哇！佢係真係花香啲定係水果啲？係啦，水果再介細啲係梅啊、金桔啊，定係熱帶果啊，或者先再介細落去咯。又或者可能有啲朋友仔可能會用顏色去分嘅，一嘢飲落去，喂真係好黃色嘅水果或者花喎咁樣。我自己覺得呢啲都會有幫助。都係，因為平時有時我教書，即係大家都教書啦。係啊。咁其實有時我都會用啲顏色去先幫個學生去分咗啫。你覺得佢係深色定係淺色啊？係。跟住好啦，咁你覺得佢係咩顏色嘅深色啊？咩顏色嘅淺色啱啊？啊啱啊。然後再慢慢一步一步去，即係跟住條線你譬如可能我哋係黃色嘅氣味或者嘅味道。咁有啲乜嘢生果係黃色啊，同佢又比較接近啊，咁我哋會即係一路一路咁樣去令你推翻啲學生，話俾佢哋聽，其實應該用呢個方式，你會容易去 catch up 到，其實我哋飲緊乜嘢啊，或者係最緊要個位係肯講出嚟㗎嘛。都真啱嘅。因為飲嗰啖液體嘅時候，大家個飲食習慣、成長背景唔同。你話似菠蘿，我話似疫情，有咩所謂啫？冇所謂嘅。所謂嘅呢樣大家噏咗出嚟先啦。真係，即係最緊要唔好怕錯先啦，即係唔會話一開波個個飲嘅嘢都一樣噶嘛。同埋大家喂，你飲到嘅嘢同我飲到嘅嘢咁一定唔同噶嘛。咁所以其實喂，咁唔好怕講咯，即係所以其實share 多啲，反而咁樣我覺得會係更加好，即係對於學生最係啊。即係頭先我哋話要飲多啲啦，即係咁我哋其實，喂咁我哋其實點樣可以更加去令到個味覺或者係個嗅覺更加可以訓練到咧？你覺得有啲咩方法可以訓練到？即係除咗飲多啲嘅話，即係除咗講飲多啲之外嘅。嗅覺咧，我哋就去如果想我哋又係講翻啲風味輪嗰啲咁嘅嘢啊。咁聞得多嘅花香咁樣，咁我哋見啲豆袋通常啲花香都係 jasmine 啊、lily 啊、bergamot 啊咁樣噶嘛。咁
點樣去揾嚟聞咧？嗱，如果想聞真嘢嘅，咁啊去旺角嗰度聞花墟啦，咯咁樣。花墟啦，如果唔係嘅，咁你咪聞下茶包咯。都有得咪係咯，茶包都有好多種花㗎。譬如係 Bergamot Elderleaf 啊，邊啲都有啦。係咁，其實都係。係啊，花茶啦。呢個都係一個好方便嘅諗法啊，因為唔一定要去花墟嚟啱啊！茶包都 OK。同埋有陣時候，有啲學生會提議就係，想飲多啲款式或者國家或者處理法嘅咖啡。咁但係下包豆都100幾200 gram 喎，咁點算啊？咁樣買多啲掛耳包咯。都得貴包都係一個選擇嚟。係咯，因為掛耳包有啲地方有好多款掛耳包嘅。咁你其實去嘅時候，你可以好主題式去買掛耳包噶嘛。譬如我今次要買晒齋買水洗嘅，非洲又執啲，中美洲又執啲，亞洲又執啲咁樣就。譬如我今次係執非洲豆，但係非洲都有幾個國家啦，有 Kenya 有 Ethiopia 啊咁樣。唔同嘅非洲國家嘅日曬有啲咩不同啊？咁我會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練習。都係，咁其實都可以令到個嗅覺同個味覺可以增加多啲唔同嘅感受。所以用翻唔同嘅掛耳包去做，咁其實都係一個好方便嘅一個選擇嚟。同埋又即係方便同埋抵啲。咁啊係，即係有時坊間有時真係喂喺 office 又唔係太方便。咁所以其實掛耳包都係一個好好嘅練習方法啊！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提議啊，係啦。好啦，咁另外啦，我又想問下咧，其實你除咗比賽之外啦，咁其實喺你未來咁，其實喺一啲咖啡領域或者係你之後鋪頭啊，可能有啲乜嘢嘅 planning 啊，或者你係想做啲乜嘢啊？自己如果係淨係講自己嘅角度嘅，我係近半年啦，就開始想寫翻或者去整理翻自己學過嘅嘢啊。咁去俾自己一個點樣咧？因為始終都做咗一段唔長短嘅時間啦，呢個學業又叫做今次攞咗一個成績啦。咁都係當自己係肯定翻自己喺一啲無論沖煮啊、炒豆上面嘅嘢。咁其實都想自己可能整理翻自己究竟點解會去到呢個位嘅咧？咁唔整理其實唔知嘅喎。點解今次會突然間我冇諗過要去到呢個位置喎？但係點解我係去到呢個位？究竟我以前係學過啲乜嘢，令到我嚟到去到今時今日咧？咁樣我都係回想，即係完成咗嗰個比賽之後，我都係回想起原來我喺唔同嘅地方嘅學習咧，嚟形成咗我自己嘅個人練習咯。即係原來我 QGrader 有一啲嘅考試。其實係幫到我喺CDC 比賽或者我之前上過某一啲大師嘅Master Class，即係一啲世界冠軍嘅，佢嚟過香港，咁我參與過佢嘅 Master Class，佢有一啲環節嘅一啲練習係幫到我去今次，而我用翻出嚟係真係有幫助嘅。今次 CDC 比賽，咁我覺得原來追翻係真係有原因咯。係，即係都係結合翻唔同你學過嘅嘢，然後將佢組合變成自己嘅技能。整理翻出嚟嘅時候，可能第時有機會開 sharing 啊，或者唔同模式嘅一啲嘅分享啊，或者可能係啦，都起碼可以噏得出俾人哋聽。點解你可以成就到呢件事出嚟啊？你個方法係點啊？你個系統係點樣啊？你點樣練習㗎？因為有好多人都問我，你其實點樣練習㗎咁樣？因為我冇團隊啊，我自己一個人練習。咁既然個個都問嘅時候，咁不如我整理下，究竟其實我係點樣練習嘅咧？點樣準備嘅咧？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可以留意翻我哋之後嘅頻道啦，或者係我哋之後嘅 update 啦。網址喺呢度。網址喺呢度嘅，我未有住啊，未整。係啦。咁啊，另外啦，嗱，最後一樣啦，咁咁呢樣嘢其實好老土嘅，其實好老實，真係好老土嘅。即係其實 end up，其實你想喺推廣我哋 specialty coffee，其實有啲乜嘢？你覺得即係其實自己喺呢個行業你都頭先都講咗唔長唔短啦。咁你覺得其實你個角色其實係做緊啲咩咧？你覺得？喺鋪頭裏邊啦，因為我長時間都喺鋪頭裏邊。咁其實因為而家呢間鋪我係自己炒豆啦，咁大家都炒豆就會知道自己會去揀一啲生豆，嚟到去介紹俾客人咁樣。
咁近排我係揾翻一啲咧，以前我啱啱去上堂嘅時候，嗰陣時係一啲好新穎嘅，例如我近排揾哥斯達黎加嗯，黑靈魂同黑珍珠，哇，好耐㗎咯，係咪好老土啊呢啲名？哇真喎，我都好但係耐冇飲過真係。但係其實咧佢係一啲幾好飲嘅，幾好飲嘅。以前我唔識，以前我嗯，唔識。咁但係而家我啊發覺，因為哥倫比亞而家興起啦，係係咪係啊？好多唔同嘅特別處理法啦，而家係好多即係特殊處理法係啦。特殊處理法，同埋而家全部都係一啲好multi 嘅一啲 fermentation，即係唔係淨係單一處理法，唔好似以前咁樣水洗就水洗，日洗就日洗。嗯，但係而家喺水洗同日洗之前，可能搞好多嘢嘅，驗養咗佢一輪先啦。之後再做嘅其他嘅水洗 processing 啊，冇錯啦，所以而家都唔係一個單一嘅處理法啦，我自己覺得啦。都係。咁但係喺我自己睇翻，哥倫比亞之前哥斯達黎加咁樣，其實佢已經係一個好精彩喺處理法。係物處理又會分顏色，係跟住喺日曬嘅部分，佢就會有分咗黑靈魂啊、黑珍珠同黑係，鑽石啊。因為其實如果講特殊 processing 嚟講咧，咁其實啊即係 Costa Rica 係比較先去做一啲加工嘅方法，所以其實物處理佢哋係做得非常出色。係咁啊，所以其實而家都係想即係以一個即係尋生豆嘅方向去俾翻啲客。係啦，即係喺揾一啲，即係當然啦，實會有自己嘅感興趣嘅豆去揾噶嘛。嗯，咁揾到翻嚟就向大家推介下，有唔同嘅風味入到喎，即係當客可能係好多高粱嘅豆，係咁但係高粱嘅豆其實佢發跡之前有冇啲第二啲嘅係響當當嘅當年咁樣？嗯。有嘅，咁樣哥斯達黎加咁樣。咁哥斯達黎加之前有冇啲豆係好好嘅咧？咁樣又有。其實都係，因為其實而家近呢幾年啦，其實中美洲嘅豆都非常出色啦，即係係啊，即係除咗以前即係而家新興嘅特殊處理法啦，啊咁其實舊有嘅一啲物處理嘅 process 咧，係其實都做得好好喺嗰時嚟講。啱啊啱啊啱啊！所以近排我自己都迷上飲蜜處理嘅豆，就係因為接觸得多哥斯達黎加嘅豆多嗯，咁樣。即係都係，即係而家個方向都係我哋去周圍 source 唔同嘅山豆，咁然後翻嚟再 promote 翻俾啲客人，或者其實而家個processing 咁除咗係我自己中意之外，就係其實想俾大家飲翻其實喺特殊處理法之前，其實係飲緊乜嘢 processing 嘅係啦咧？係啦，即係都想俾翻啲即係客或者係其他即係中意飲啡嘅人去話俾你其實我哋以前係飲呢啲嘅。係啦，因為其實好得意嘅，處理法係不斷演進㗎嘛。係佢哋嘅源頭就當然係日曬水洗啦，當然啦，係咁但係佢哋不斷點樣演變，去到而家咁多唔同嘅百花齊放嘅處理法咧，咁啊中間有一代就係經歷緊物處理嘅演變啊，嗯，冇錯。係啦咁樣咯。因為你話即係好老實，而家你要想揾翻一啲比較傳統式嘅加工方法而又好飲嘅咧，我都好耐冇飲過，啱啊好飲嘅。所以其實即係我哋新嘢我哋嘗試過，但係唔係話唔中意啦，未去到唔中意或者討厭嘅階段啦。即係只係而家即係比較較為多，開始有啲審美疲勞啊。係啊，咁所以其實都想揾翻一啲即係可能固有舊有嘅一啲 processing，但係好似又真係呢幾年係比較少啲會有普通即係傳統嘅 processing，而又比較有驚喜嘅，即係因為其實都想係飲闊啲，都係呢個宗旨啫，都係飲闊啲。因為喜好就大家中意啦，有啲可能我中意，有啲可能客人中意。但係飲闊啲係，我覺得係大家都想。係呢個都即係試新嘢咁，個個都想。都真即係都啱翻大家即係正常。我哋飲咖啡，我哋想即係試多啲唔同新嘅嘢啊。所以點解會有而家新嘅 processing 好多新嘅唔同嘅加工處理法咁其實都對於即係消費者或者對於我哋即係做開咖啡嘅 roaster，咁其實都有啲一定嘅即係變化。因為其實譬如好似以前我哋即係每隻豆去烘焙，或者係我哋點樣去 promote 隻豆，點樣去演繹隻豆，都係靠我哋其中一個烘焙呢個部分。咁所以其實唔同嘅加工法都會影響到我哋烘焙嘅嗰條曲線啦。所以其實都係一個令到我哋即係比較多機會去嘗試下唔同，除咗味道以外，就係炒豆烘焙加工嘅正常嘅技巧。呢樣嘢都係對我自己都有益處。係啊。好，咁好啦，咁我哋
差唔多啦，今日係啦，咁啊我哋多謝阿 Chris 啦，咁啊 thank you 晒 Chris 嚟到我哋咖啡二三事啦，咁啊如果有興趣繼續想再睇其他嘅資訊咧，咁啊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啦，咖啡二三事啦，咁同埋我哋嘅 YouTube 啦，咁啊咖啡二三事啦，記得 CLS 啦 like comment and share 啊，係啊，係啊，好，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咁唔該晒 thank you，拜拜，唔該晒 Chris。多謝。